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r. Better。呢條片會同大家咧繼續去分析成個約會系統係點樣嘅。咁我自己係用呢條系統咧，令我可以由零開始成功鎖定60次約會啦，亦都係 match 咗超過200人啦，到最後揾到理想中嘅另一半。咁有少少心得啦，概括翻，話俾大家知道點樣唔需要搭訕，唔需要勉強扮 outgoing，舒服做自己嘅情況底下咧，係透過交友 app 啦、網上邊傾偈嘅技巧啦，甚至乎係約會嗰陣點樣表現得自然咧，由一個內向獨男變成一個自信超佳。睇完呢條片之後，希望你會有相當多嘅得着。如果未睇上一條片嘅話，記得睇翻，因為上一條片係 cover 頭3個步驟 matching 啦、開場白同埋延續話題嘅。呢條片主要會講真係去到邀約，點樣安排約會，點樣表白，點樣重新將呢個系統不斷運用喺唔同嘅女士身上，令到你有大量嘅選擇，亦都係建立你嘅自信啦。從中唔需要再做一個驚驚青青對自己冇自信嘅獨男。呢個就係以前嘅我啦。咁而家嘅我就係一個自信嘅超佳啦，係覺得個 mindset 就係你只要用住呢個系統咧，你係唔驚冇女嘅，基本上就係咁。咁入正題啦，上一集講到嗰3個步驟啦。如果你係 master 咗 profile，master 咗你嘅開場白技巧，亦都係你點樣延續話題，其實最重要嘅關鍵轉折點就係你去約對方出嚟啦。咁上一集都有提到少少，就係話呢個過程係唔可以拖得太耐嘅。有啲男士咧傾咗半年都未約出嚟，又或者咧有啲男士係一嚟就問對方聽日得唔得閒。呢兩個都係大錯特錯。最好嘅方法就係你運用傾偈嘅套路啦，或者你運用正確嘅思維咧，去到展現自己價值。你將呢個對話嘅溫度，你將呢個信任度啦，我叫做信任度，可能100分入邊你推到80分，你就係時候約出嚟。呢一個係可以從佢對你嘅回覆之中咧，去到見到。約出嚟之前有一個步驟，就係要交換 IG。有好多人都會純粹係喺個 app 度約啦，又或者係其實交換 TG 都好過冇嘅。TG 都算係一個折衷嘅方法，但係個重點就係唔好停留喺個 app 入邊。點解咧？其實有2大原因嘅。第一個就係如果佢喺 app 上邊同你傾偈嘅話，你咪同所有嘅普男一樣，即係普男即係你嗰啲競爭對手啦，即係全部喺度問，喂，你做緊咩啊？喂，幾時見面嗰扎人啊？你站喺女士嘅角度諗，佢有幾多個 match，佢有幾多人爭住同佢傾偈，你就會變咗1/30咯，你又變咗其中一個。當你換咗其他溝通途徑嗰陣，包括係 WhatsApp，包括係 IG，你咪變咗佢開 IG 嗰陣，可能就係淨係覆你一個，或者你嘅 message 彈出嚟嗰陣，你就唯獨係 from 嗰一個渠道見到你 message，你喺佢心目中嘅地位已經提升咗不少。另外就係啦，除咗你可以喺啲競爭入邊突圍而出之後，就係講緊你嗰個地位啦。你從一個喺 App 上面唔識嘅陌生人，升格咗做一個 friend 啦，起碼一個互相 follow 緊對方嘅人啦。你亦都係透過交換 IG 嚟將你生活更加精彩嘅一面展現俾對方睇。無論係你 post story，無論係你嗰個 IG 上邊你嘅相啦，你點樣話俾對方知？其實你除咗 App 上邊佢知道嘅嘢之後，你有更加多、更加精彩嘅人生嘅。呢個亦都係你價值咁呈現自己價值嘅一環啦。所以呢度我都冇擺落去，就係要換 contact 啦，其實都幾緊要。換 TG 係一個折衷嘅方法啦，即係喺可能你對佢對你嘅信任度得5分嗰陣，你就想
快啲脱離喺 App 度溝通呢一個途徑。有啲女士會選擇換 TG，但係如果你溝通技巧上面做得足咧，你有充分呈現自己價值，你都係個 profile 令到你成個人可信嘅話咧，其實對方未必會同你講要換 TG 嘅。通常係你前期嗰個信任度打得唔夠，對方先會提出喂，不如換 TG 啦，大家唔係好熟之類嘅啫。咁到你換咗 IG 啊，換咗其他途徑，我估大啲年紀可能係 Facebook，不過都好少見啦。其實都係 IG 為主。你去約對方出嚟嗰陣，你要有技巧咁樣約。好多人都會直接就問對方：喂，聽日食飯啊咁樣。咁要好視乎你喺邊度識對方啦。假設你係喺啲好 casual 嘅 app 啦，譬如話 Tinder 咁樣，係有機會會成功嘅。但係你諗下，一個內向嘅毒 L 點會玩 Tinder 咧？即係或者我自己咧，其實都係好少玩 Tinder 嘅。我有試過啦，但係發現上面即係 culture 其實同我嘅理想中係好唔同啦。你都可以試下嘅，即係 Tinder 上面即係好直接咁約對方出嚟。咁但係我係講緊大部分內向嘅人都會玩嘅 app 啦，譬如話 CMB 啦，譬如話 Bumble 啦，譬如話 Oatly 呢啲。其實嗰個 logic 嗰個 mindset 都係你約對方出嚟嗰陣唔可以太直接。因為好多女士都係抱住一個先了解嘅心態出嚟嘅，你唔可以一嚟就話喂，聽晚飲杯酒啦，跟住就唔知做咩啦咁樣。咁但係咧邀約嘅重點係你首先要拋一個想像俾對方，去到等對方自己詮釋嘅。你一開頭係要含糊少少嘅，唔可以太直接。譬如話慢慢地，你將個話題帶去一啲生活嘅興趣啦。然之後你開始拋，譬如話對方中意飲咖啡，你就開始講下咖啡嘅話題啦。喂，西環有間咖啡幾好喎，跟住聽講乜乜嗰度嘅咖啡師係乜乜咁樣。又或者係喂，聽講呢間貓咖啡幾得意喎，聽講呢度開咗間新嘅餐廳。你要睇下對方有咩反應。如果對方話哇，好似幾好食喎，咁你先至係提出個邀約嘅。就係話不如去試下呢個活動、呢間餐廳、呢個地方咁樣。呢個 approach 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你將嗰個 focus 放咗喺個活動本身啊，而唔係放喺約佢出嚟呢一樣嘢。如果你淨係不斷話我想約你、我想約你、我想見面，佢咪覺得你好大需求咁啊？覺得好似你冇女你先會咁樣，或者你好 desperate 啦。所以你要做嘅嘢係好 casual 咁樣拋啲 suggestion 出嚟，令到對方覺得，咦，你好似都唔係好 care 嘅啫喎，或者啊呢條友都幾有自信喎咁樣，呢個就係你要做到嘅嘢啦，令到對方覺得其實你約佢出嚟呢一樣嘢，可能係你着重個活動本身啦，多過真係好想去溝佢嘅，就係咁簡單。咁你可能會問咩活動最適合啊咁樣。呢一個其實係好視乎個女仔性格嘅，所以如果揾到一對一嘅學生，其實我會幫到佢更加多啦。通常我會分析咗佢哋對話啦，其實佢哋傾咗啲咩，同埋個女仔 profile 係點啦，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啊。咁你去安排個約會咧係最好嘅。咁亦都係有啲位要注意，譬如話點樣第一、第二、第三次約會有咩分別啦？點樣喺約會期間去到升溫啦？點樣係快速拉近呢啲雙方嘅距離？咁呢啲係呢條片都冇咁多時間去講，我講咗一啲要避免嘅好 basic 嘅嘢啦。如果你想知道一啲比較進階嘅打法咧，你可以 IG 度問我嘅。最 basic 就係你去揀約會做啲咩嗰陣，你要去揀一啲可以交流嘅活動。其實呢四個字咧，可以交流咧，已經表達咗大部分嘅精髓。點解你會諗住約睇戲咧？可能即係作為一個內向獨男咧，你會覺得睇戲自在啲啦，浪漫啲嘅。又或者你係覺得係咯，可以摸下手仔啊，類似咁樣。我同你講，
第一次見面睇戲係死穴，係唔可以咁樣做嘅。有兩個原因，第一就係睇戲嗰個信任度太低啦，即係成個環境好唔安全啊，俾個女仔嘅感覺。第二就係睇戲冇交流，你可以睇完一個兩個鐘嘅戲，睇完之後你出到嚟，你對對方嘅認識係零了解、零加深嘅。你諗下，對方對你嘅認識亦都係零加深，你約佢出嚟做乜咧？究竟？即係你成個第一、第二、第三次約會都係循序漸進咁慢慢展現你自己價值，去到了解對方係咪適合你成為另一半咯，適合成為你嘅另一半咯，或者對方亦都係會咁樣諗。咁你睇完戲之後係完全冇任何嘅得着，除咗你睇一套戲之外，喂，咁你不如自己一個睇啦，你不如翻屋企睇啦，好唔好啊？呢一樣嘢喺 first date 係唔應該提出嘅，除非對方係一個電影愛好者，呢個係唯一可以例外啦。如果唔係，唔好約睇戲。OK，揾啲空曠少少，揾啲多啲機會去傾偈嘅活動。有兄弟甚至乎試過約圖書館嘅，呢個亦都係唔應該提出嘅嘢，或者去書局嗰啲啦。其實你係點樣去交流到咧？你係點樣去傾偈咧？你講多句嘢都會好似嘈住人咁樣。除非你係一個高手啦，你可以用你嘅 body language 去到有好多唔同嘅交流。咁但係我諗睇咗呢條片嘅大家都未必係呢種程度。咁所以盡量去避免睇戲同埋圖書館，去揀啲譬如話去海旁行啦，譬如話去間餐廳食下嘢，其實好 basic 嘅嘢咧，基本上你係可以製造到一啲機會去到傾偈啦。呢個先係個重點，去到傾下唔同嘅興趣啦、價值觀啦，去到講下自己喺交友 App 上面約過咩人啦，等等等等嘅話題，去拉近你嘅距離。好，去到最後，假設你係對對方有興趣嘅話，你先要諗點樣表白嘅。呢一個唔係每人都適用嘅。其實我發現好多甚至乎我指導嘅人啦，佢哋本身可能嗰個選擇唔多，令到你覺得呢個女仔係你唯一嘅選擇嘅。呢一個 mindset 係要改一改嘅。有啲人就覺得其實嗰個女仔肯同你出街幾次，咁即係按道德、按正常就要一齊啦咁樣，絕對唔係嘅。一個女仔可以同好多唔同嘅男仔出街咧，佢可以同時間了解唔同嘅人咧，你都可以嘅。尤其如果你照樣 master 晒、精通晒前面嘅步驟咧，其實你要嘅 mindset 就係你約個女仔出嚟，唔係想同佢一齊先約佢出嚟，你係好似識個朋友咁樣，或者增廣見聞咁樣，你去了解下究竟呢個人有冇機會成為你嘅另一半，佢有冇機會係夾咧？對我嚟講，因為我嗰陣時每個禮拜都鎖定到約會啦，一至兩次，我係甚至乎有啲攰嘅，即係作為一個內向嘅人啦。但係同時間我又享受緊自己同異性嘅相處越嚟越自然嘅呢個提升，即係好似升緊呢咁樣。咁所以先會每個禮拜一兩次都照去啦。咁但係嗰陣我係完全唔 care 佢，我係咪要溝到佢嘅？又或者我係純粹享受緊個過程啦。我係反而想睇嘅係佢嘅優點，佢嘅缺點。我會留意下對方食飯嗰陣有冇禮儀啦，佢會唔會主動 AA 翻我啦？又或者係佢成個人嘅價值觀係點樣嘅？咁呢啲都係其實係我係作為一個評審，我去俾緊分咯，而唔係我不斷咁討好對方，而唔係佢係我唯一嘅選擇，而唔係每一個都想同佢一齊嘅。有啲係我出咗兩三次街，我覺得呢個女仔根本唔正路嘅，又或者係佢未滿足到我嘅要求啦，又或者係佢同我唔係好夾啦，揀啲嘢講，咁我就唔再同佢一齊啦。一係就同佢講翻，其實大家唔係好夾，一係就懶處理，就唔好理佢啦咁樣。咁基本上成個 mindset 係咁樣，即係由一個好想討好對方、好內向、好毒嘅人，去到後來有呢一個嘅底氣咧，叫做成為一個自信嘅超街啦，去到
有好多唔同嘅選擇。我諗呢個係我講嘅。咁所以呢度嘅重點就係表白係你必須要好中意對方啦，你先去提出嘅一樣嘢。咁其實咧，你係需要睇通對方嘅心意啦。假設你係一個好中意嘅女仔啦，你要知道佢係咪都係對你有興趣嘅。譬如話佢對話嘅溫度係點啦，譬如話佢有冇主動約你啦，譬如話佢喺約會之中有冇傾過一啲感情觀啊，傾過如果真係同你一齊之後嘅想像等等等等。其實如果佢真係好中意你咧，呢啲係判斷到嘅。又或者係如果你唔想自己太柒嘅話咧，你係需要判斷到你先表白嘅。即係你未必係出完第一次街就話，喂，其實我都想溝你喎，不如做我條女啦咁樣。呢啲係唔得嘅。咁所以你最重點咧，第一就係你首先你決定對方係咪適合你啊，或者你咪真係想試下同對方一齊。第二就係你要睇通佢嘅心意啦，無論係佢 message 佢約會之間嘅表現，呢啲都係你要作一個判斷，就係佢對你嘅好感度，好似對你嘅信任度一樣，10分入邊有幾多分咧，先至係表白嘅。咁你基本上就百發百中啦，你係冇咩可能表白失敗啦。但係個前提係你要做好晒前面嘅所有嘢，成套系統你都用晒，展現自己價值啊，等等等等，安排一啲拉近距離嘅約會啊，同埋睇通對方嘅心意。咁呢條片咧就差唔多。之後亦都會有更加多嘅教學啦。有咩想睇咧，你都係，或者有咩唔明咧，你喺留言問我，或者你 IG 直接 DM 我。如果有興趣極短時間內進步咧，通常係1至2個月嘅時間，就會幫你鎖定到約會啦，亦都係令到你提升自己自信啦，建立一個正確嘅 mindset，令到你知道呢個世界上面好多女等你去選擇，唔需要再驚驚青青，成為一個自信超佳嘅話咧，記得 IG DM 我了解關於1對1教學嘅詳情，係咁。